各位兄弟姊妹，聽我講兩句。喺呢個世界上邊，最傷人嘅唔係人哋嘅說話，而係你自己同自己講：我唔得，我要放棄。一次考試嘅肥佬，一次嘅生意失敗，一次嘅俾情人飛咗。呢啲通通都唔能夠話你知，你係一個冇用嘅人。相反，佢只係證明緊你夠膽去嘗試。你話係咪先？你唔落場比賽就永遠都唔會輸嘅，但係你亦都唔會贏喎。你嘅價值就好似一粒鑽石，需要經過無數次嘅打磨，先會閃閃生光。失敗同努力就係打磨你嘅過程。今日你可能覺得好灰，但只要你肯堅持努力落去，聽日你一定會感激今日冇放棄嘅自己。記住，你遠比自己想象中更堅強嘅，加油！